啲短褲都唔貴13磅幾。Hello，多謝收睇去邊都好。今日咧我放假唔使返工啊，天氣咧又非常之好喎，所以想落街行下啦。呢個風景嘅畫面咧，望落去真係好靚，好舒服啊。咁影片嘅尾段咧，都會繼續有其他嘅靚風景俾大家睇嘅。天氣一好呢，啲本地人就會出嚟曬太陽，飲杯啤酒咁樣嘅。咁落街有咩做呢？咁梗係有啦，想食個下午茶、雞翼薯條，想買件夏天衫，同埋買埋聽朝嘅早餐。咁其實呢度嘅商鋪咧都唔係話太多㗎咋，但係我覺得咧總好過咩都冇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住諾定咸嗰度咧，真係非常之靜㗎，所以呢度附近有馬莎歐萊咧已經唔錯㗎啦。快啲嚟嗱買件夏天衫先。啲短褲都唔貴13磅幾。呢幾條都 OK 啊，牛仔褲25磅一條。啲沖涼液啊、洗手液啊，都係幾磅一支啫。哎呀，好肚餓啊，快啲去食嘢先啊！跟住買咗少少嘢啦。電話配件就梗係唔少得啦，梗有一間喺左近嘅。咁隔離咧都有間 Body Shop 嘅。間唔中咧，我都好想食下 Nando's 㗎，唔知點解嘅喎。入到嚟咧，我專登要有個陽光照入嚟嘅座位，因為咧我要曬啊，冇咩幾可呢度咁好陽光啊。咁都唔使睇太多㗎啦，我淨係想食雞翼薯條啫，但係就係可惜冇凍檸茶咯。而家全世界咧都用 QR code 㗎啦，咁亦都可以去收銀處嗰度落單俾錢。今日咧都算多人喎，整個快鏡俾大家睇下先。其實喺 YouTube 咧都有好多 Nando's 嘅片㗎，咁本身我都冇諗住拍㗎，咁但係又好想食香口嘢喎，又唔想行到太遠，而且咧都想喺我頻道有一條叫做 Nando's 嘅片啦。4磅一杯嘅汽水咧任飲，通常咧我都 order 半隻烤雞嘅。不過今日咧阿大胃王僆仔冇落街啊，喺屋企打機，所以得我自己一個，咁就食下雞翼就算啦。不如傾下，如果我喺香港，我通常鍾意去邊度茶餐廳啊？咁啊太興啦，冇辦法㗎啦。佢嘅凍檸茶咧係最好飲嘅，但係冇薯條食咧。有時咧會去九龍城茶記，九龍城咧我都幾熟㗎。咁因為我以前咧有喺九龍城讀書，又喺九龍城住過啊嘛。咁話說有位觀眾咧 email 我問我而家正職做啲咩工作啊？咁我只可以講咧，我而家正職嘅工作咧都係同食有關嘅。講一講題外話先，呢個 lemon and herb 呢個醬呢，我覺得好味㗎，好鍾意食㗎。咁香港嘅大型超市呢都有得買嘅。好，咁繼續。其實呢，我咁鍾意食嘢呢，做嘅工作呢又同食有關喎。我自己覺得呢都算幾好彩㗎啦。咁喺諾定咸呢，要有咁樣嘅機會呢，即係適合自己嘅工作啊，就唔係咁容易㗎。咁呢個食雞嘅方法呢，我從來都覺得呢係食個醬嘅咋，但係啲薯條呢，食到佢係新鮮嘅。呢間 Nando's 呢都算係坐得舒服㗎啦。我見呢比較少人提起呢，其實呢度 Media City 嘅商場呢，樓上都有個小型嘅 food court 㗎喎，咁點都有啲 Subway 啊、Burger King 食下嘅。跟住呢，我就行去 BBC 嗰邊呢，買埋麵包做聽朝嘅早餐啦。因為如果連麵包都要自己整埋嘅話呢，會好大鑊㗎，冇時間休息啊。今日呢，嚟呢間 Co-op 買麵包呢，咁但係平時呢，其實我唔係去呢間嘅，因為偏貴啦，同埋冇太多我鍾意食嘅嘢。咁喺香港嘅時候呢，反而我係習慣咗早餐呢去飲早茶嘅。呢個習慣呢，直至嚟到英國之後呢，就被逼戒咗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呢度啲茶樓呢12點先至開門，咁啊唔係間間好味㗎，價錢呢又唔係話特別平喎。有間呢，直情我去2次呢都撞正佢放假。今日嘅天氣呢，好到呢心曠神怡啊！但係你唔好忘記喎，咁樣嘅天氣呢，真係冇咩幾可㗎咋，唔係成日有㗎。冬天嗰陣呢，真係凍到想嘔啊，令我太辛苦啊真係。
話說咧，呢幾日睇到海皇粥店結業啦，紅星咧又有問題嘅新聞咧，咁自己睇到都覺得有啲難過啊。咁我都試過食海皇嗰啲碎牛粥啦，都唔差啊。每次經過門口咧，見到櫃裏邊嘅牛脷酥咧，間唔中都想食下嘅。咁喺香港咧，冇乜邊間仲有㗎啦。紅星呢，逢大閘蟹嘅季節呢，尖沙咀分店啊、新世紀啊都必定去㗎。仲有石頭魚湯啦，其實仲有㗎。以前紅磡呢都有間紅星㗎。咁最失落呢，都係上2個星期見到新聞話呢，新世紀嘅翠苑呢都結業啦，淨係留返下層嘅北京樓啫。新世紀翠苑呢係我其中之一嘅飯堂嚟㗎，佢嘅燜牛雜呢燜到好腍好入味嘅，辣椒油又夠辣又夠香。中午去食呢，加多一碗乳豬飯呢，或者肥叉燒飯呢，真係正到不得了喎！仲有紅星嘅椰絲白兔仔啦，諗起都想食啊！仲有嗰度嘅情懷啦，翠苑、紅星、歐啤呢都係同一層嘅，下層呢就係北京樓，係超多人等位㗎，4間呢都要攞飛等位嘅，冇辦法嘅時候呢，邊間有位呢就入邊間㗎啦。所以呢，呢個星期睇到呢啲新聞嘅時候呢，情緒都有啲波動啊！多謝大家聽我講咁耐啊！加多句啦，睇到咁靚嘅天氣呢，令我想起西貢啊。不過呢，我遲下都會返香港，有啲嘢做。上年呢已經返咗㗎啦，係今年未返啫。咁要好好安排時間啦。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咁啊，倒返轉呢，好似大家聽我抒發感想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頻道啦，同埋畀個 like 啦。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